打鼻鼾，令自己瞓唔好，令枕邊人都瞓唔好，甚至會停止呼吸，對生命造成威脅。根據研究顯示，打鼻鼾嘅人有1/3係可能會患上睡眠呼吸中止症嘅。根據一項醫學期刊報導，截至到2019年，全球估計有9.36億人患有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輕度打鼻鼾就會影響睡眠品質，長期打鼻鼾咁你就要注意啦。因為嚴重嘅話，會導致身體內缺氧，細胞唔夠氧氣，甚至會引起發炎嘅反應，繼而傷害心血管，引起其他併發症，譬如高血壓、心臟病、心肌梗塞、中風等等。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嘅統計，全球10大死因中，缺血性心臟病同中風分別排第1同第2。總嘅嚟講，血液品質唔好，血氧唔夠，身體就好似綁住個計時炸彈咁，唔知幾時會出事嘅。不過，隨着醫學同埋科技嘅發達，我哋係可以由改善睡眠品質嚟改善我哋健康狀況嘅。例如透過呢部 M-Life Deep Sleep 智能睡眠養生器咁啊，佢咧就係採用日本醫學電位療法，可以淨化血液，促進血液循環，幫助你瞓覺時唔會缺氧。原理好簡單，就係幫助調節我哋嘅自律神經同內分泌系統，令到我哋更容易進入深層睡眠。咁細胞就會自我修復同再生，有炎症問題都會舒緩，同幫助修復有問題嘅心血管。佢仲有一個超強嘅功能，就係佢獨家研發嘅自動療程，其中 E 模式有氧睡眠療程可以預防心血管同埋心臟嘅問題，國際醫學期刊都認證咗呢個功能㗎。而且 M-Life Deep Sleep 智能睡眠養生器係獲得日本同大馬認可嘅醫療器材，仲連續4年獲得大馬保健品牌獎，絕對可以安心使用。記住，要改善健康，就由關注你嘅睡眠狀態開始。保持良好嘅有氧睡眠，瞓得好，健康自然好。唔好俾打鼻鼾成為你嘅隱形殺手。M-Life 從睡眠中創造健康。